我依家個 channel 有幾多訂閱啊？7萬幾啊，升得咁快？市面上多唔多啲唔靚仔唔靚女嘅人？啲 channel 可以去到呢個數字啊？講啦，暫時得你。我真係諗唔到辦法啊！唔通真係要 delete 個 channel 佢？哇！點解會咁㗎？邊個嚟㗎你？我係邊個？一啲都唔重要。但係你個 channel 1萬 follow 你唔跌，2萬唔跌，3萬唔跌，4萬唔跌，依家就嚟8萬啦！你又走嚟話跌，你對唔對得住啲觀眾啊？咁啦，你去揾妹豬啦，佢幫到你㗎啦。揾妹豬？喂，你唔好走住先啦，你出返嚟先啦。話走就走咯，佢揾妹豬喎。爸爸，你會變靚㗎？多謝啊，係咪可以變靚㗎？係啊。好靚㗎。先生，可唔可以同你做個訪問啊？聽講咧，你最近成個煥然一新啊，成個人咧自信翻晒嚟，想問下你有啲咩秘訣、秘密武器咧？坐低慢慢講。其實老實講啊，我之前真係好唔掂㗎，日日剪片捱夜，啲暗瘡啊、細紋啊，膚色又差，我望塊鏡啊都唔想望到自己。咁你點樣由灰灰暗暗變翻而家咁？個秘訣好簡單，就係喺呢度。呢度先真，佢就係 Currents Body 嘅 Multi Light Mask。呢個 mask 勁方便，而且喺屋企啊都可以做到專業嘅 LED 療程。咁佢有咩咁特別？佢有6種唔同嘅 LED 波長，紅光咧就幫你刺激膠原蛋白，減淡細紋；近紅外光同深近紅外光咧就滲得更深，改善翻鬆弛同埋暗沉。黃光啊就會令到皮膚更加均勻，綠光就可以淡斑減色素，藍光咧就專門針對暗瘡同埋痘痘菌，即係話一個面罩同時解決咗呢個老化、色斑同埋暗瘡嘅問題，真係幾全面㗎。咁多好處，好難用㗎。我第一次用嗰陣時咧，都擔心會唔會好麻煩㗎，但係原來超簡單，每次咧淨係用10分鐘就 OK 㗎啦。一個禮拜咧做3至5次，幾乎係冇影響生活㗎。而且咧佢仲有5個療程模式，可以揀抗老、清痘、修復、亮白或者全方位模式，佢都有嘅。而且呢個面罩係用液態直膠做㗎，超貼面，唔會覺得立住塊面。仲有566粒 LED 燈，啲燈光係夠晒平均㗎。我咧就通常一面戴住，一面可以睇片、煲劇，10分鐘眨下眼就過㗎啦，完全唔覺得麻煩。咁效果係幾耐先見到？連續用咧大約4個至6個星期，暗瘡印咧淡咗，膚色均勻咗，連啲細紋都平滑翻啲，咁自信都翻晒嚟啦。安唔安全啊？放心啦 ，Currents Body 係英國嘅品牌，有 Veritas 認證，所有嘅 LED 光波咧都經過安全測試，每一部機嘅背後都經過最嚴格嘅測試，確保可以令到大家有最顯著嘅護膚效果。而且咧佢仲有5個模式，可以按你唔同嘅需要咧自己去調節嘅，咁唔怕會用錯或者過度啦。嗱，唔好淨係聽我講，我哋依家出街揾下，睇下有冇人用過呢個 Currents Body， 問下佢哋嘅感受，可能比我講得更加真實、更加可信㗎嚇。行啦，睇下有冇人先。小姐，想問你有冇用過 Currents Body 嗰個貓？係咪呢一部啊？哇，我都未講完啫，隨身攜帶，啱啦，入嚟做個訪問先。好，有冇錢收啊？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用完嘅感覺呢？我用咗 Currents Body Multi Light Mask 大約4個星期，真係覺得有分別，膚色均勻咗，成個人望落精神咗，皮膚狀態好咗。我覺得最正嘅係呢個係臨床驗證嘅技術，去美容院做一次 LED 療程都要幾百蚊啦。呢個喺屋企就做到，而且長完平好多。我自己咧就多數係用 Complete 全面模式，因為我好貪心，小朋友先做選擇，先揀邊個模式，我梗係要晒啦。感覺咧就好似一支用極都唔會完嘅精華。其實市面上咧咁多隻精華咧，有啲用
用完之後咧，都唔係隻隻都會覺得有效果㗎。但係呢個 mask 咧就令到我覺得面部嘅穩定性提高咗，而且用完咧見到全面改善。唔好以為咧貴嘅精華咧就覺得有用，其實大班人咧都俾得起錢買精華，但係咧好多時候用完之後咧都冇感覺。今次呢一款 Current Body 嘅 Multi Light Mask 咧，我覺得用完膚質咧有提升嘅感覺之餘咧，佢個穩定性高咗，亦都冇咁容易紅啊敏感。偷偷話你知，我有陣時會照埋隻手。另外咧，如果 period 前後容易出痘，我就會轉用佢 Clearing 嘅淨膚模式，針對消炎同埋修復痘痘，快啲好返。如果你都想改善皮膚，想靚啲咧，不妨試下 Current Body 呢個 Multi Light Mask。順帶一提，記得用我哋嘅專屬優惠碼，可以有額外折扣㗎。快啲試下啦！哇，咁依家咁搞法，我靚啲定你靚啲先？兩個都咁靚啊？唔得㗎喎，一山不能藏二虎喎。我睇睇下咧，有啲似歐巴。真係？但邊個靚啲先？夠啦，見好收啦。爸爸愛冰呀呀，爸爸愛冰呀呀，爸比愛冰呀呀。你夠靚㗎啦，留返俾啲有需要嘅人啦。喂啊！你牙走咗嘅。哇！真係靚到飛天啊！